Hello，我係偉文，因為咁我咧就拍咗一條片，就係呢個人玩具啦。咁就咧，我哋諗咗一個辦法喺度玩啦。咁就我哋咧就係抽獎，係啦冇獎獎。咁就我哋玩遊戲規則，抽蛋遊戲，紅色大獎，綠色中獎。咁啊，其他就白色先中獎，其他就係細獎。我哋玩，我唔會玩，不過我要拍片，所以我要玩。佢驚就抽爆，之後嘅運氣紅色吧，唔係白色先係，白色大獎，綠色細獎，跟住其他都係細獎。Let's together， 你知唔知係咩？係紅色中獎，中獎就係呢啦。可以戴頭盔，要戴頭盔，好玩。咁我唔識啦。咁我哋試一個先翻嚟，跟住不動。幾多個都唔緊要。我哋中意紅色多啲，想變成大嘅。紅色真係好難抽，係啊，紅色大嘅而家，紅色而家大嘅。我嘅命運有幾耐？哎呀！哎呀，係橙色㗎！細獎就係一個，Let's do it together! Yeah! 高居就快個牙籤。我男人白色唔信嘅話，你買咧。第三個橙色，嚟啦！哇！俾大獎你，俾大獎你！唔要嘥你錢，拍咗3分鐘就有啦。哎呀！攞出嚟，出唔到嚟嘅。出啦！各位觀眾，有3個牙籤，下世。大獎，大獎都未有。有啊。各位觀眾，如果再抽都係橙色咧，我以後都唔拍片。
嗰個唔係白橙色啦，白色係呢個紙巾。好，唔緊要，再我哋睇下先而家，係嘅白同紅都一樣已經係啦。睇下紅色係啊！大獎我真係有大獎嚟！呢咩嚟㗎？綠色嘅糖，我未食過，咁一樣嚟啊！綠色係中獎 ，yes， 終於係中獎啦！我運氣終於嚟啊！我要咩咧？我要飛龍！你哋見到嗎？你哋見到嗎？大5個啦！我頭先講過啦，如果我再抽多一次橙色嘅話，以後就唔再拍片。郭小姐，冇信啦，再嚟啊！終於到到大獎啦！紅色終於出現啦！食嘅咧，好味！炸住係超級無敵大獎，係送觀眾嘅。超特別嘅餅乾，祝你哋好運啊！睇下再抽多一次，睇下可唔可以再紅色，再送多一個俾。哎呀，今次廢獎邊個要咧？觀眾。出獎，中獎。抽唔到。又抽唔到，得返幾個啦，得幾個。Hello 啲就開聲啦，已經少咗。黃色，黃色仲未抽過喎，黃色仲未抽，而家黃色。我擺一個落去。嚟啊！抽到黃色。冇食過。唉，還好過啦，唔好食啦。Usually more in the side of pop and R&B and stuff like that. R&B, okay, now I can get involved. Like, just name me a nice R&B song that you like. Baby of R.E.S.P.C. Oh wait, respect. Yeah. 好啦，食晒啦，好味。Do you always perform before? 好味啦。This is actually our first time being on a tough show like this. Wait a minute. This is your first time singing together on a show? Yeah. Oh, okay. 梗係喐唔 But you 到， practice. Yeah. You ain't just 因為要拍到呢個。 first time. 來啦 ，SSR， 係差唔多 SSR。好失望啲人。都話咗啦，會送俾觀眾嘅。咁就邊個嚟睇我嘅嘢咧？有睇邊睇就喺下面留言話俾我聽。中意嘅話支持 Amber， 記住訂閱我，同埋記住訂閱我，撳個鐘仔，拜拜。